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ody， 又同大家見面啦，冇拍片好耐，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古巴嘅10大品牌，亦都係依家咧算係古巴好推廣嘅一個牌子厄敏。分享厄敏嘅雪卡之前咧，就講下厄敏啲歷史啦。其實呢個係屬於古巴一個好歷史悠久嘅雪茄品牌啦，係同 Partagas 都算係咧差唔多年代嘅一個雪茄啦，屬於非常之歷史悠久啦。1844年咧，呢個牌子咧就已經喺古巴生產雪茄㗎啦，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有喺160週年啊，都有推出相對應嘅啲特別嘅雪茄嘅。而呢個牌子點解我要值得話要同大家分享少少先再分享啲雪茄呢？係因為呢個厄敏古巴品牌嘅雪茄呢，其實佢有一個同一個名嘅非古嘅品牌都係叫厄敏嘅，所以呢，大家必須要留意清楚，當你啱啱初食雪茄嘅時候啊，你唔係好了解呢個品牌嘅時候呢，你喺購買時候呢，係千祈唔好買錯咗係非古嘅厄敏，因為非古亦都有個厄敏呢個雪茄品牌啦。咁古巴嘅呢，咁就我可以俾幾個 logo 你哋睇啦，或者等陣啲雪茄呢，我都可以俾啲圖啊，或者拎出嚟俾你哋睇。俾大家認識即係唔好買錯啦。雖然厄敏呢個牌子呢，佢唔算係古巴嘅5大品牌之一啦，但係佢歷史非常之悠久啦，並且喺近呢10幾年呢，係古巴好推崇呢個牌子嘅，所以大家可以發現呢，佢其實Reserva Grand Reserva 都係咁推出咗有厄敏啦，例如厄敏嘅Reserva No. 2啦，跟住厄敏嘅Serenton 啦，同埋即將即係今年誕生嘅厄敏嘅 Magnum 50 Reserva 嘅，即係大家可想而知咧，即係古巴對呢個品牌嘅重視程度，其實係不亞於呢個5大品牌嘅。點解厄敏呢個品牌呢？首先我就要同大家講下，佢呢個品牌呢，係個味道呢，係相對於喺中度濃度嘅，即係佢唔係好大鹹，亦都唔係好濃嘅。佢呢個牌子呢，係適宜呢，即係你好入門級又想試到古巴雪茄嘅嗰種感覺呢，咁你可以試佢嘅，但係佢個味道呢，就唔會好似 Hoyo 啊 Romeo 咁淡，但係亦都唔會好似 Partagas Bolivar 嗰啲咁濃咯。我覺得佢係中挺嘅一個味道嘅，但係佢個品牌咧嘅雪茄都有一個獨特嘅特色咧，佢就有少少嗰啲草青味道嘅，即係你幻想一下自己，即係你幻想一下自己就係好似喺一片森林或者係一個公園入邊，咁你嗰啲草咧，你會噴嗰啲水啦，然之後佢有啲好清新嘅草嘅嗰隻，即係青草味嘅嗰種感覺咧，咁就係呢個品牌嘅嗰個味道，我覺得嘅特色就係咁樣咯。咁每個人嘅口味咧就好見仁見智啫，即係我用我嘅感受嚟介紹俾大家，就係呢個係佢嘅獨特嘅味道啦。咁呢個牌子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宜咧，就係啱食雪茄嘅人咧，就會覺得呢個牌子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佢個價錢唔會特別貴啦，即係可能佢嗰啲 regular 嘅雪茄係講緊係100零蚊到300零蚊，你就可以
真正地食到、了解到呢個品牌嘅。咁我前日啦就同啲 friend 咧就喺度討論，即係食雪卡嘅時候就喺度講緊啦，即係依家古巴雪卡貴咗咁多啦，即係唔同我哋10幾年前咧100-200蚊啊，可能食到一支係非常之入門級嘅雪卡㗎啦。但係依家如果啱啱真係要食雪卡嘅話，可能個 budget 可能係300零蚊先可以試到一個好嘅雪卡。咁我覺得呢，就喺呢個時候，佢哋亦都提醒咗我就係可以介紹呢個品牌俾你哋，就係噏文啦。咁呢個品牌呢，啲 regular 呢，我好中意嘅呢，就我即係如果我去旅行呢，我係一定會帶呢個就係噏文嘅 Half Corona 嚟嘅。其實大家都如果有睇我嘅片都知啦，我係不斷有推介呢噏文嘅 Half Corona 呢，係你短時間入邊最易食，亦都係個味道呢係相對有層次啲嘅。咁但係佢個 size 就比較短啲啦。咁佢呢個牌子真係有好多 regular， 我覺得係好值得推介嘅，即係好似例如呢噏文嘅 Magnum 系列嘅54啦，咁就粗短啲嘅，有少少似 Romeo 嘅 White Churchill 嘅 size 啦。咁仲有呢個嘅噏文嘅 Connoisseur 嘅 Connoisseur One 啦，然之後佢仲有啲Connoisseur A 啦 size， 跟住因為實在太多雪卡啦，我就咁樣拎出嚟俾大家着摸睇下，即係 Magnum 46啦，跟住同埋呢個 Magnum 嘅50啦。頭先一開始就有講到啦，Magnum 嘅50咧即將就會有 Grand Reserva 嘅出現嘅，所以可想而知咧。即係古巴係都有好落重本喺呢個品牌上邊啦。啲 regular 啦，咁大家都明白到咧，其實 LCDH 咧佢有出咗好多唔同品牌嘅一個系列咁樣啦 ，LCDH 啦。咁如果冇睇嘅話，可以睇翻我之前啦有影片有介紹 LCDH 系列嘅。咁其實咧佢呢個品牌噏文啦，咁有出 Royal Robusto 啦。同埋呢個 Nobilis 呢個 jar 咧，我超級中意，我真係超級中意呢款雪卡。首先咧，我覺得好型啊，我覺得好靚啊，好似一個即係如果係女士咁嘅，好似一個女士嗰啲水桶袋咁樣啦。OK。And then 咧，佢咧呢支係超級好食。如果有 follow 我 IG 嘅就知啦。我近期勁食呢支煙，我一定要推薦俾大家睇下，好正。我覺得咧，LCDH 系列咧，亦都係即係大家如果食雪卡咧，即係 regular 平時每日都食雪卡咧，咁你冇可能日日係食啲好富豪好貴嘅煙㗎嘛。咁我覺得咧 LCDH 咧，亦都係我哋可以間中食下，或者唔會話經濟壓力好大嘅食個 LCDH， 我覺得係好正嘅。咁係咯，咁噏文出嘅呢個我係覺得好正呢個 jar。講到 jar， 我就忍唔住咧，再講埋呢個Magnum 56嘅 jar 啦。咁大家咧，如果有了解雪卡就知，其實咧噏文嘅limited edition 咧，2015年咧其實就有出咗個 Magnum 56嘅EL 啦。咁嗰時嘅反應係非常非常之好，係好到好誇張，然後大家咧買食就好快咧，就好似喺市面上咧係消失咗咁樣啦。但係大家好中意呢個型號喎。咁古巴為咗賺錢，咁做啲乜咧？咁佢就喺噏文呢度咧就即刻出咗呢個 jar 啦。咁呢個 jar 咧就係個 size 係一模一樣嘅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哋聽咧，個配方係完全唔一樣，係完全唔一樣嘅。
咁係咁樣嘅個 size。咁我想講俾大家聽嘅就係咧，呢個依家市面上係無敵多假煙啦。咁我記得可能係2年前，我其實都已經有出過一條片係講話咧，市面出湧現呢個假嘅雪茄啦，咁就有嗰啲針標啊對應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想 detail 睇咧，咁又可以睇翻我之前啲影片。先有講啦，噏文咧有出咗個 Magnum 56嘅 Limited Edition 嘅2015咧，咁其實佢之前咧都有陸續有出啲Limited Edition 嘅，咁分別咧就有好細支嘅，其實呢個咧都係 Magnum 嘅48嘅2009年嘅限量版，咁佢呢個 size 咧就真係淨係出咗喺個Limited Edition 嘅，雖然佢有啲短啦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佢係真正地噏文露煙嘅嗰種感覺，因為咧佢嗰種舒服感、純化感咧，即係可能已經擺咗咁多年啦，再加上咧佢嗰個草青咧慢慢變淡咗咧，佢係青得嚟有啲木嘅嗰種感覺，超級正，我覺得呢款係好好食嘅一支煙啦。咁講咗呢個啦，咁佢仲有出一個 limited edition 咧，就係 Robusto 嚟嘅，就2012年嘅 Robusto 啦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其實咧喺其他牌子入邊咧 ，Robusto 咧通常 size 咧通常就係好 regular 咁啊。咁噏文係好笑咧，咁佢就係出咗喺2012年嘅年度限量版上面咧，就係呢個 Robusto 就係咁樣嘅，佢就係出咗喺Robusto 嘅 Limited Edition 啦，同埋仲有一個就係佢之前有出嘅 Anihados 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就係 Anihados 啦，咁我想同大家講一個好有趣嘅嘢嚇，點解我要呢兩個係一齊分享呢？咁就係話説咧，噏文呢個 Robusto 係12年嘅年度限量版嚟㗎嘛 ，OK， 咁呢個 Anihados 咧，呢個系列係點樣嚟嘅咧？就係其實話説咧，古巴咧佢就有批陳年咗嘅雪茄擺咗喺個倉度，完全唔記得咗。過咗7-8年後先發現，咦，原來個倉入邊有一批咁靚嘅雪茄，所以就當咗係官方陳年系列，就係 Anihados 呢個系列啦。咁就有好多牌子嘅，除咗噏文嘅 Robusto 啦，咁 Partagas 啦、Hoyo 啦、Romeo 啦。都有出呢個 Anihados 系列，同埋 Monte Cristo Churchills 啊。OK， 之前我有介紹過，又可以睇翻啦。咁佢呢個係12年啦。點解要一齊講呢？就係因為呢，我發現咗呢，就係呢個 Anihados 嘅又係 Robusto size 啊嘛。佢個底好多都係11同埋12年。我懷疑呢個同呢啲係混住一齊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哋個味道都非常之相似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咧平價版即係因為佢嗰個12年嘅年度限量版咧係比較貴同埋比較少啦，市面上咁可能咧你想平替代咧就係呢個噏文嘅 Anihados 啦。然啦，如果再平價啲，完全淨係完全想食呢個 size， 但係咧根本個味道係冇乜所謂嘅，淨係想食 Robusto size 嘅噏文咧就係呢個 Con1 啦 ，Con1 就係 Robusto size 嚟嘅 ，OK， 大家可以對比睇。咁當然啦，就係完全唔一樣嘅嘢嚟㗎啦。我覺得 Con1 咧係有少少青啲嘅。如果俾我揀咧，有經濟能力多少少嘅話，我就係食呢個 Anihados，因為始終純化咗，同埋都10幾年咧，係
變化各方面層次都會好啲嘅。好多歐文嘅一啲依家市面上會多啲見到嘅雪茄之後呢，咁我呢，其實個人呢，就係好中意收藏唔同品牌嘅啲停產嘅啲雪茄啦。咁我見到其實有好多咧睇我 YouTube 嘅朋友咧，都私信同我講話要我介紹多啲我收藏咗嘅啲特別嘅老煙啊，停產咗嘅煙啊。咁今日介紹歐文咧，我都順便咧將我收藏咗部分嘅啲歐文嘅 vintage 嘅雪茄咧，就同大家介紹埋，即係好似歐文嘅 long style 啦。咁其實 long style 咧個 size 咧就似咩咧？就似依家 Partagas 嘅898 size 嘅。咁我呢個係 full box 嘅收藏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呢個係98年嘅。咁呢一盒其實咧 long style 呢啲煙咧，通常喺我記得咧，其實例如啦 long style 啦，Churchills 啦，呢個Prince of Wales 即係 Churchill size 啊 long style size 嘅啲雪茄咧，其實古巴咧喺0304年咧有一個好勁嘅轉變，就係將咧好大一部分咧煙咧停產咗嘅，喺0304年。咁就呢個係其中之一啦。咁仲有好多嘅，例如呢個啦，我記得好似之前都有介紹過嘅，即係好似呢啲 Perfecto size 咁樣啦。佢其實咧都喺咧0304年嘅時候咧都停產咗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舊嘅呢啲咧個標咧係唔一樣嘅，係細標仔嚟嘅，即係同依家新嘅咧就係咁樣嘅，係好大嘅一個標，係好大分別嘅。同埋咧依家咧新嘅呢啲啦，例如 Connoisseur 系列咧，咁就係下邊係金色連住一大嚿標噶嘛。咁Magnum 系列咧就有個紅標喺度噶嘛。咁舊嘅就冇呢啲系列噶嘛，咁佢就係細細嘅一個嘜頭仔嚟嘅，咁就係咁樣啦，寫住側邊咁樣嘅。咁可以再俾大家睇埋其他啦，好似呢啲咧咁細嘅雪茄我都有收藏，勁正！我發現咧佢哋呢啲咁嘅咧咁細嘅 size 咧，佢哋以前係好興嘅，即係舊嘅呢種咧係好興呢咁細嘅。可能佢哋嘅時間嘅問題啦，就係可能係半個鐘咁樣，半個鐘頭內佢就要食完啦，或者趕時間嗰啲咧，即係傾生意嗰啲。以前咧其實食雪茄咧係真係啲老闆級嘅，好少話好似依家咧咁即係 popular 啦，即係可能係個個都可以食㗎，即係或者同埋價錢即係冇想像中咁貴啦，同埋大家就開始有呢個經濟能力啦，就多咗人去了解、去深入食雪茄啦。咁所以咧佢就會慢慢發現咧，亦都多咗好多大支嘅雪茄啦。咁其實新即係舊嘅呢啲咧 vintage 嘅咧，大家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佢其實全部都唔會係粗 ring gauge 嘅，呢個咧都係停產咗，即係 Petit Corner 啦。咁就係細嘅舊標嚟嘅，咁依家都唔會係咁嘅樣嘅。最後可以分享埋我呢個啦，就係已經停咗產嘅呢個 Coronation 嘅歐文嘅都係咁。同埋咧，大家可以留意到咧，即係歐文啦，舊嘅嗰啲歐文咧，佢個 tube 咧，同依家嘅呢啲 tube 咧係完全唔一樣。即使係嗰啲新嘅，即係唔同牌子都係一樣啦。大家可以發現到咧，即係咧舊嘅呢啲個 tube 咧係銀色鋁啦，佢個質感係好似個質感，我覺得係好啲咯，即係。依家新嘅呢啲咧，我覺得有啲膠 tube 嘅感覺咯，係咯，就係咁樣嘅，俾大家睇下。同埋咧，佢個標咧會
呢個呢又再舊一啲嘅錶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就係噏文再舊一款嘅標籤嚟嘅，就係咁樣嘅。咁今日咧就分享咗好多唔同嘅噏文嘅雪卡啊，同埋少少嘅知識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